好，咁我哋今日講下百分法啦。咁啊，百分法咧，首先有4樣嘢要記得嘅。第一個咧，係好簡單嘅啫，就係盈利咧，其實係售價減成本咁啊得出嘅啦。咁啊好簡單嘅啫，啲嘢100蚊賣，咁啊成本係80蚊，咁我哋咪賺20蚊咯。OK， 好，咁啊虧蝕調翻轉啦。如果個成本係大過個售價嘅話咧，咁就係蝕錢咯。例如個成本係100蚊，你就可以賣到80蚊，咁咪蝕20蚊咯。OK， 得嘛？咁呢個第一個啦，冇咩問題噶啦。咁啊，第二個咁就係售價咧會等於標價再乘以幾多折價。咁啊，好簡單嘅啫，講一個例子你就明噶啦。例如呢 Apple Pencil 啦，咁800蚊，咁咧佢有一個 price tag 㗎，即係有個標價喺度啦。呢個 price tag 即係有張紙喺度貼住個價錢。咁如果你將個現在嘅8折出世咧，就係8折賣俾你。咁即係而家真實嘅售價咧就係800蚊，再乘翻幾多折啦？咁啊〜如果佢可能話有20% 折扣，咁即係意思就係都係8折咯。OK， 咁總之乘翻幾多折就 OK 啦。好，然後咧比較難理解咧，應該係第3同埋第4，或者應該咁講啦，唔知幾時會應用。咁我哋睇下咯。盈利百分率背條式嘅啫，就係售價減成本 over 成本，咁啊乘翻100%。咁如果虧蝕嘅時候咧，好似呢個咁啦，即係將呢兩個嘢倒翻轉嘅啫。咁呢次就會係成本減售價 over 成本，個原因係因為咧呢個位置要放，如果係虧蝕百分率咧，呢個位置要放虧蝕喺上面。咁呢個位置咧，如果我哋要計盈利百分率，呢個位置要放盈利。咁所以我哋上面咧有啲唔同嘅啫。咁但係應該都幾好記嘅，售價減成本 over 成本，呢個係將前後調翻轉嘅啫。OK， 咁咧第二。呢個咧幾時用咧？就係如果題目叫我哋求盈利百分率嘅時候咧，我哋就要拍呢條式落去啦。OK， 明嘛？好，但係咧想講嘅咧最重要喺呢一度咧，應該係第4呢樣嘢。第4咁啊，第4呢個係最重要啊！咁啊，成日都大家都唔記得㗎，就係售價咧原來會等於成本再乘以1加盈利百分率㗎。咁啊咩意思咧？即係如果我哋用廠商角度諗啊，就係如果一支筆咁啦，或者一部計數機啊，成本係100蚊。咁我哋當我哋唔賺得好多錢啦，我哋當賺10%。咁我哋要賣幾多錢先啱啊？冇錯啦，我哋就要賣110蚊咯。咁個110係點嚟？就係100蚊再乘以1加10%。咁我哋原來要成本100蚊，然後我哋要賺10%，咪賣110蚊咯，就係咁計出嚟啦。咁呢個難記個原因係因為呢個係廠商角度。咁啊，即係生產者角度，我哋好少係做生產者，我哋多數都做消費者。OK， 咁所以咧意思就係要記得呢條式啦，就係售價會等於成本加1加盈利百分率嘅，咁啊成日都會啦。如果調翻轉咁啊蝕嘅話，蝕俾咗虧蝕百分率我哋，咁啊一樣啦。如果你話蝕咗5%。成本100蚊，咁啊要賣幾多錢啊？即係賣咗幾多錢啊？咁啊賣95蚊啦。個原因就係因為咁啦。OK 嘛？咁啊幾時會用？最緊要係呢一句説話嘅啫。如果題目俾咗盈利百分率嗰個數值我哋咧，我哋就要拍呢條式落去。OK， 咁啊同呢兩個好唔同啊。嗱，呢個係要求盈利百分率，呢個位置係咧，如果人哋俾咗盈利百分率個數值我哋咧，我哋先要用呢個。第4條式 ，OK， 你記得啊呢條式 ，OK， 好，咁我哋落去睇下睇下題目啦。咁啊下邊呢個配零啦，咁啊日薪係智偉嘅高20%，咁啊呢一個高20%啫，然後智偉咧又俾佢低20%，咁你已經知道智偉係480蚊啦。咁啊佢話而家要配零嘅幾多錢？咁啊日薪係幾多？咁啊記得啦，都用翻我哋之前有教過啦，就係較為是比係等於啦。咁我哋當係好似唔識咁就係x 等於 y 啦，再加1加，即係用翻啲未知數表達呢件事啫。咁然後咧智偉我哋啱啱喺前面就叻咗 y 啦，咁呢個就係 set 啦結義啦，咁啊減低咁就係咁啦。OK， 咁但係問題嚟了啦，仲有最後一句，呢個係咩啊？智偉其實係咩嚟㗎？係 y 嚟㗎嘛，為就係等於啦。原來我哋知道根本上係知道咩啊？原來呢個 y 其實根本上咧已經知道呢個數值㗎。OK 嘛？咁啊代翻落去，咁我哋就揾得到啦。OK， 咁啊好，試下咯，切一開始切唔切都得㗎，喺呢一條入邊。但係有時我哋切咗會容易啲咯。咁啊翻譯，因為我切錯咗啊。咁啊應該切結而係 set 啦。咁你因為啱啱上面你都見到啊。OK， 咁啊。
咁我哋寫翻第一條式啦，咁啊對翻啲數字落去，咁我哋好容易計得到嘅啫。咁撳計數機，咁咧原來 Z 咧就係480乘以 1.2 啦，咁就係5576嘅。咁所以咧配零嘅日薪咧，或者我哋寫所求日薪啦，咁啊配零嘅日薪咧，原來咧就會係576元啦。OK， 咁好啦，佢哋有 B part 邊個人工係日薪係最高？咁我哋仲差一個未計嘅啫，就係邊一個？冇錯，就係呢個結餘嘅人工啦。因為我哋啱啱切咗啦，或者你冇切嘅，我哋就寫結餘嘅日薪啦。咁啊 set 係等於咁啊點樣計咧？咁我哋就咁計個 set 好難計嘅。咁我哋就睇翻呢句説話咯。我哋未用呢句説話，咦又係啊個 y 係咪對落去啊？咁啊對咗落去，咁即係原來咧呢個即係將呢個 y 代翻落去啫嘛。OK， 咁啊代翻落去，咁即係咧480係會等於 set 啦。即係跟翻呢個啫，你直接寫0.8係冇問題啊，或者你寫1減20% 都冇問題啊。咁啊寫0.8啦，我哋今次，咁啊原來 set 咧係等於480除以0.8，即係撳一撳佢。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得出咧結餘 ，OK， 結餘啦，嘅日薪咧，日薪就係600元啦。咁咧嗱，就咁樣答完咧，邊個最高咧？我哋係未夠嘅，咁我哋要做比較嘅。咁啊點樣做比較啊？咁好簡單啊，因為600啦係會大過576，會再大過480嘅。OK， 咁所以邊個最高啊？所以結餘最高咯。OK， 咁啦，咁呢個應該係咧比較容易掌握嘅做法，最高咁啊搞掂啦，咁就做完第一條啦。咁啊好，然後睇第二條啦。咁咧我哋睇第一 A part， 咁佢而家咧就問我哋要求售價。咁而家咧佢就話用標價嘅6折出售。咁標價我哋俾咗佢啦。咁即係用翻啱啱我哋一開始上面嗰個啦，就係咩啊？就係原來售價原來係標價呢一個啊，記得標住個價錢就係 price tab 個價錢，然後再乘翻幾多折就係售價嚟。OK， 咁原來咧可以直接咁樣寫嘅。原來售價咧係可以寫中文嘅，你呢度冇問題㗎。咁啊售價標價再乘翻幾多折俾佢，咁而家6折咁啊乘翻6折俾佢咯，或者寫60% 啦，或者你唔中意嘅話咧，就直接寫0.6咧都 OK 嘅。咁啊打橫，咁啊撳計數機，咁啊原來發現係153嚟嘅。OK， 6折出售係冇問題啦。咁啊好啦。現在 B part 好多同學仔都會話唔識呢啲題目㗎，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如果題目俾咗盈利百分率，我哋盈利或者虧蝕百分率，我哋咧就要拍呢條式㗎啦。咁啊拍翻落去嘅啫。咁啊右手邊售價我哋知唔知道？呢條少個多啦晒，知道。咁然後成本我哋知唔知道？唔知道。咁啊寫翻個成本。係啊，呢個位置你直接寫成本係冇咩問題嘅，因為佢都係一個好似未知數咁嘅啫。因為唔想切咁多。咁啊，除一除過去咯，153除翻1.02啊，咁樣成本咧，原來咧就係150元嘅，咁啊就係咁啦，咁就做完㗎啦，咁就唔使寫咁多。咁當然啦，中間咧可能你唔識咁 calculate 咧，你可以應該呢個位置下除以1.02嘅，因為咧2% 係0.02嚟㗎 ，OK， 咁所以咧你就好快得出呢個。好，總之記住。俾咗盈利百分率，我哋 OK 就要用呢條式記嘅咋呢個 OK。好，又嚟啦，哇！今次又係啦，又係俾咗盈利百分率，點都係啦，一定係用翻嗰條式嘅。好，今次只不過咧，佢俾咗個成本我哋，咁我哋代翻落去呢個位咯。OK， 咁啊代翻落去個成本個位置，咁我哋就一定可以揾到其中一個未知數啦。咁當然啦係售價啦。咁啊成本係250蚊，咁啊250蚊加呢個。好，咁樣計數機啦，咁啊250乘以1.2啊，咁即係原來咧係300蚊嚟嘅 ，OK， 咁就好容易做完。咁而家就話啦，如果用標價7折出售，咁即係個標價啦，一樣咁啊，標價乘翻幾多折啊嘛？幾多折今次？咁啊75折，即係0.75啦，就會等於咩啊？售價咯。咁而家你知唔知售價係幾多？知道題目俾咗啦，即係 A part 俾咗啦。咁啊300除翻0.75嘅啫，咁原來咧。標價咧就係400蚊啦，咁就係咁簡單 ，OK， 明嗎？咁總之咧，記住題目有俾呢個我哋就可以用呢條式，咁就好容易解決問題。好，下邊2016年呢一條，咁啊明顯地咧係聯立方程嚟嘅，咁點解咧？因為呢句咧係
第一句啦，然後後邊呢度咧係第二句嚟㗎。咁啊，好呢一句咧，男女會員咁啊分別為設咗 XY 啦，咁啊 X 加 Y 咧就係180，咁呢個咧就係一式嚟㗎。好，然後後邊呢一個較為是比咁一樣啦，咁啊多即係呢個啦，多40% 啊。OK， 咁原來咧我哋可以直接寫成咁㗎，1.4y 啊冇問題。OK， 咁現在咧我哋記得啦，有一分咧係要代入去啊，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將其中一條式代落另外一條式嗰度。咁我而家咧嘗試將呢條式咧放落去呢即係將第二條式咧放落第一條式嗰度。咁啊攞埋嗰紫色呢個一分啊，咩嘢意思咧？就係喺公考試嗰度就係給予只係得 x 或者 y 嘅線性方程。咁呢度就係真係淨係你見到呢條式淨係得一個未知數嘅線性方程，咁就會得㗎啦。咁所以咧，然後直接按 program 2啦，咁我哋就可以揾到 x 同埋 y 係幾多？咁啊 program 2就係按1啦、1啦、108啦，然後1-1.4之後0啦，咁就係105之後就係75啦。program 2，咁咩意思啊？原來咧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用 program 2，即係聯合方程啦。咁我哋要入嘅咧，應該係呢個位置係1啦，呢個位係1啦。咁咧，我哋透過移項咧，咁我哋知道呢個咁。OK， 咁要入嘅話咧係未知數前面係數，未知數前面係數，常數項，未知數前面係數，未知數前面係數同埋常數項。咁啊 program 2嘅入法就係咁啦。咁當然啦，呢個係你要記得點入。咁啊好，最後尾佢話要兩個之差喎。咁我哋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寫所求之差。咁啊兩個之差即係大減細啫嘛。OK。咁啊，大概105減75啦，就係咁啦。咁啊，俾翻單位佢。OK， 好啦，咁我冇咩問題啊。原來我哋發現咧，16年之後咧，有時咧我哋會用聯立方程。咁咧去到17年嗰啲咧，都會有機會係咁做㗎。好，咁啊好啊，我哋睇下呢一條咯喎。咦，某個花樽係較佢嘅成本高30，然後咧佢用標價嘅6折出售咧，咁就會蝕呢個錢嘅。咁咧有同學仔會覺得呢啲好難，咁咧我哋慢慢一條一條拆解就得㗎啦。好，首先第一個題目求乜嘢？題目要求標價，咁所以我哋一定要 set 佢做未知數，一定係 set 標價。咁除咗標價之外，有邊個嘢係會可以出現咧？就係留意下第一句，咁好多時都係第一句都出現嘅呢一個。有第二個變數就係嗰個咩啊？成本。冇錯啦，如果我哋設嘅話咧，我哋設標價係 x 啦，成本就係 y， 咁啊較為是比啦，就係等於1加30%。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條式咧就可以寫成1x 等於 y 再乘以1加30%啦，或者我哋直接寫1.3都冇問題嘅。OK， 咁呢個係第一條式。咁當然啦，我哋要設翻佢啦，當然係設翻標價同成本。OK， 好，咁然後第二條式啦。呢條式咧就好似有啲難翻譯嘅，咁但係唔緊要啊，慢慢分解佢就得㗎啦。好，首先標價6折出售，咁即係咩意思？標價6折出售，咁即係咧原來個售價咧就係0.6個 x 啦，同唔同意先？即係標價係 x 啊嘛，咁0.6個 x 咪就係即係標價再乘翻幾多折咯，係咪售價嚟㗎啦？即係呢個係售價啊，我寫簡單啲啊，呢個係售價嚟㗎嘛。OK， 咁佢就話喂，咁就會蝕咗88蚊喎。咁售價要點為之蝕啊？啱啱我哋可以諗翻啱啱嗰個咩叫蝕先？蝕原來就係咩啊？成本係會大過減翻售價係會正數嚟㗎，即係咩啊？成本會大過售價咯，咁咪得咯。咁好啦，如果用翻呢個概念嘅咧，即係意思就係88蚊係蝕咗錢㗎。OK。然後成本係幾多？成本唔知啊，但係我哋啱啱設咗係 Y 㗎嘛。但係今次售價係幾多啊？冇錯咯，就係呢個咯。OK 嘛？咁咧都係用翻呢個嘅啫，就係蝕錢就等於成本減售價。一開始我哋有講過㗎，你有需要就翻去上面睇啦。咁咧88蚊就係咁啦。OK， 咁當然啦，有其他同學仔有其他翻譯嘅，咁但係呢現時我哋就咁望住呢條數嘅話，咁樣咧寫會好似都容易㗎。OK， 咁然後當然啦，要計做代入一次啦。咁就我而家今次就嘗試將第一條式就放落去第二條式嗰度啦。OK， 咁啊咦係啦，代落去第二條式嗰度。咁當然啦，如果你用呢條式做即係 y 做主項，
塞落去都得㗎。OK， 咁但係我今次因為見到佢做主項，即係第一條式做咗主項，咁我就直接將第一條式咧塞落去第二條式嗰度啦。咁啊冇所謂嘅，反正最撚尾我哋都有機會係撳計數機。咁我哋好快啦，計到 x 係等於 y 係咁啦。咁就係 program 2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入1啦，-1.3啦。然後咧呢度位置咧，我哋移一移位向前行少少先，-0.6x 啦，再加 y， 然後就係等於88嘅。咁即係咩意思啊？將呢個嘢向前行啲，然後呢個向後行，咁啊唔影響嗰個數值㗎。OK， 咁啊入計數機就入1呢個，然後0，然後再按1再8，咁計數機度-1.3 0-0.6 188。OK， 咁啊原來第一個咧就係520嚟嘅。OK， 520。都再按開400，咁所以咧標價就係幾多啊？標價就會係520蚊啦。OK， 就係咁簡單嘅啫。記得慢慢一條一條翻譯就做到。好，落去下邊咁啊又係用標價出售，咁啊標價75折出售，咁啊個售價就係咁。咁啊記得啦，標價乘翻幾多折，即係幾多折啦，然後就等於售價。咁啊撳一撳計數機。咁啊，可能有啲同學仔會見到其他咧答案咧會直接寫除咁，但係我哋其實永遠諗乘會容易少少。OK， 咁寫翻啲多啦西俾佢啦。OK， 好又嚟咯喎，題目又俾咗盈利百分率啦，又撈翻嗰條式出嚟啦。嗰條式係咩啊？係咩啊？就係售價會等於成本再乘以1加盈利百分率咯，盈利百分率。咁啊呢個都係啦，係廠商角度就係、成本係幾多，你要賺幾多 percent， 咁要賣幾多錢，咁啊放翻啲數字落去嘅啫。咁啊好，今次咧就係、個售價咧，我哋知唔知啊？售價我哋知唔知啊？售價當然知啦，題目俾咗噶嘛。OK， 咁啊售價係左手邊咧，成本係幾多唔知道，咁啊直接寫成本2個字啦。盈利百分率知唔知？15啦。咁啊撳計數機嘅就係呢個，咁啊690除以1.15，咁啊撳一撳計數機成本咧，所以咧成本就係600蚊嘅，600元啦。咁就係咁簡單嘅啫，唔係太難嘅。好，咁啊再睇埋下面呢一條，咁啊好明顯係二次方程啦。咁好，第一條較為是比呢個 x 啦，女參賽者係 y 啦，多就係1加啦。1.28啦，sorry 係28% 啊。OK， 咁啊後邊呢一句咧就係、支差，即係大減細啦。咁啊男仔即係減女仔就係91啦。咁啊 OK 就係咁啦。咁啊第一條式抄翻落去嘅啫。咁啊當然我哋可以寫1.28啦，會容易少少。咁第二條式咧就係咁。OK， 咁啊將第一條式塞落第二條式嗰度啦。我呢個寫得唔係咁好。好。將第一條式塞落第二條式嗰度，咁我哋咧就好快，塞錯咗，咁啊放翻落去先，1.28 y 啦，行翻 y 啦，咁啊我哋可以撳計數機啊，咁啊1-1.28，然後就係0-1-1.978，咁啊第一個就係 x 咧，原來係416嚟，y 咧就係327，咁所以咧嗰個所求男嘅人數咧。即係男仔嘅人數咧，就係416啦。OK， 人啦。OK， 冇咩問題啦。咁呢條咧就係好普通嘅一啲百分法，再撚埋呢啲聯立方程式。OK， 男仔嘅人數點解係男嚟 ？OK， 下邊咁就呢啲題目咧，成句嚟嘅，即係成句你見到每一次都係成句，中間有句號咧，多數都係斷開做一句嘅。咁啊，好嚟咯喎。咁而家咧第一句。佢就話：咦，標價係較成本高啲80蚊。咁啊，咦，我哋最撚尾揾咩啊？標價，咁即係好明顯，一定呢個係一定 set x 啦，係嘛？較為是比係為啦，咁啊成本當然係 y 啦，係嘛？高80，咁即係呢個咯。咁所以我哋好快咧可以喺第一句入邊咧已經翻譯到第二條式出嚟。OK， 好，然後第二句啦，咁啊嚟咯喎。哎呀，佢又俾咗盈利百分率我哋啊，又係 loop 翻呢條式啦，就係售價會等於成本再加1加盈利百分率，咁啊都係嗰句從廠商角度諗啦。好，現在用標價6折出售，咁標價係咩啊 ？X 咯。
9折出售 ，sorry 係9折出售，咁呢個咪售價嚟㗎啦，係嘛？呢個係售價嚟㗎嘛。咁好啦，咁啊放翻落去咯喎，咁即係可以第一左手邊係咁啦，成本我哋唔知㗎，都係 X 啦，然後1加盈利百分率，即係1加30啦，甚至我哋咧可以直接寫咧係1.3個 Y 都冇問題㗎，即係你明呢個係1加30啊嘛，咁我哋咪係1.3個 Y 咯，咁所以咧兩條式兩個未知數，咁又嚟咯喎，將其中一條式墮落另一條式嗰度，咁啊好明顯個 X 做咗主項啦，記得俾翻個括號佢啊，即係我哋將呢個位置對落去呢個位。OK， 咁啊好啦，咁啊撳計數機啦，咁啊都係 program 嘅啫。第一條式按1-180，第二條式0.9-1.3，然後最後常數項係0，咁所以咧 x 等於260，咁啊 y 咧就係180啦。咁所以咧標價為咧就係260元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所以咧，記得要設翻呢個 XY 啦。咁唔係好難嘅，所以你強要百分法咧，我哋需要記得嘅嘢咧就係呢一啲啦。咁啊特別啦，其中呢個係咁。如果人哋真係題目叫我哋求盈利百分率，我哋先用呢兩條式咯。OK， 咁就是這樣啦。好。